我唔止識煮飯，我仲識調理呢個農務咯。可以種啲花啊，呢度又種一棵文竹啊，呢度咧就可以變成種咗一啲菜啊，種啲香草啊，種啲葱啊嗰啲咁樣嘅嘢。哦，即係呢一間係一個調理農務之家㗎。個收納已經大到咁樣啦，你睇下如果 BB 車啊，唔係我冇 BB 車，好似Hello， 大家好，我係 Benjamin。Hello， 大家好，我係 Yuko。呢位就係一屋四寶阿 Yan。Hello，大家好。見到阿 Yan 咧，就知道我哋又嚟睇樓啦。話說咧，我哋上次咧睇咗一層樓啦，跟住其實之後咧都睇咗好多次。係啊，上次我哋話要搬屋啊嘛，係真嘅，唔係講笑嘅，真係要離開是非之道。我哋唔係標題黨。咁我哋中間睇咗10幾層樓咧，咁入邊咧有2間我哋係最啱心水嘅。咁所以今次咧就再嚟睇多一次。我哋都心大心細，所以咧就想觀眾幫我哋一齊揀。係，今集咧我哋就會拍晒2間屋俾大家睇，最後搬邊一間屋咧，咁啊由觀眾去決定啦。咁我哋先睇第一間先，我需唔需要報埋你嘅地址出嚟啊？冇啊！唔好住，唔好住。好，出發！嚟到第一間屋，呢間屋真係好靚嘅裝修，係我非常非常中意嘅一個 design， 正啊！淨係呢個位都啱你。門口啊，個收納已經大到咁樣啦！你睇下，如果 BB 車啊，唔係我冇 BB 車，好似有嘢。有 BB 嗰啲一翻到嚟 BB 車懟入去幾隻，哇！呢度夠晒我擺鞋，擺埋袋最度。開心就係你啊呢個位。係咪啊？跟住咧，再入嚟呢度咧，就已經係洗手間啦。係啊，仲要係一打開門呢個洗手間好靚啊！佢成間屋都靚㗎，唔係淨係洗手間㗎。佢唔係淨係馬桶啊，佢有埋洗手啊，跟住下面有埋收納櫃咯。係喎，一般日本嘅廁所都係冇呢個洗手盆㗎嘛，佢喺上邊洗㗎嘛。空間好大，呢度你再擺一盆好靚靚嘅花咁，咪真係好正先。好，跟住一入嚟，哇！呢個犀利，呢個玻璃門啊，小心唔好撞到。玄關係玻璃門啊！ Benjamin 唔好抹得太乾淨。佢唔止係呢個玻璃門啊，佢上邊呢度都係玻璃嚟㗎，即係話咧嗰個空間感咧會更加好咯。即係個採光咧，成件事係好好咯。入嚟睇下先，嗱呢個就係個客廳啊，嗱呢個 design 好靚啊，好型啊呢度。最初咧睇相嘅時候咧，係俾呢一個 Island Kitchen 吸引到先嘅。呢個廚房你睇下靚到，佢仲要前邊呢度有埋收納喎。做得非常之好。煮飯嘅一定係睇到呢個先嘅。因為大家都知道我好中意煮嘢食㗎嘛，我廚房真係好多嘢。呢個啊，呢個收納嘅空間係咪好開心啊？呢度可以擺雪櫃啦，跟住呢度可以擺我啲用品啦，我啲微波爐啦、焗爐啦嗰啲，跟住呢度仲有一個咁樣嘅層架，佢係貨你擺啲可能咖啡機啊。我直頭喺度用埋電腦剪片，剪住片喺度飲咖啡嗰度。呢個咁似嗰啲工人食飯嘅地方。我喺隔離煮飯。係啊，就喺隔離咋，煮完。餵飯。老公得啦，食啊！我覺得呢間屋真係個 design 係好靚。呢個係叫做畫摩登，即係日本風得嚟，又係好現代化嘅嗰種 design 同埋佢呢度做採光，呢度佢用咗呢隻細窗，我都明白點解佢要做呢隻細窗嘅，即係人哋隔離有屋㗎嘛，咁佢又想有少少私隱度，但係又想有光同埋通風，跟住就做咗呢隻細窗，就做咗啲大窗咯。我哋香港人嚟講可能會覺得呢啲多嚿魚啦。係啊，呢啲窗係好日本先有咯，叫做。係啊，但係佢呢啲窗台可以擺啲花仔啊，擺啲食物喺度都幾靚嘅。呢個大窗嘅話，其實呢邊有個落地玻璃，出面就係花園啦。其實另外一邊嘅採光都好好嘅，係所以佢個樓梯咧都做咗呢啲中空，好似你見到冇小朋友其實就絕對唔需要擔心啦。雖然你話有個窿，但係咁佢唔會遮晒個窗啊嘛。但就好牙煙咯，感覺上下樓梯好似。我驚我2隻貓打交嗰陣時，一隻跌咗落嚟，跌鬼斷隻腳。呢個係我最 concern 嘅。呢間屋個 design 咧，我真係好中意。但係咧有3個地方我係比較在意嘅，就係第一咧，佢採光一定冇正常嘅 design 嗰啲屋咁好。咁我哋有時喺屋企拍片啊，或者影啲產品嗰啲 shot 咧，就比較難可以攞到個光。係啊，因為我而家就咁睇，淨係得呢度採光好，跟住去到呢邊咧又好似爭啲啦。係啦，跟住第二咧就係冇咗一個空間俾你做嘢，冇書房啊，因為呢間屋係得3間房嘅啫。可能你嘅工作間只可以喺樓梯底呢度擺張台。規劃方面會比較難啲咯，可能會。咁啊，第3點
點咧就係呢個樓梯。呢個樓梯有咩問題咧？因為佢係直落樓梯嚟嘅，唔係轉彎嗰啲樓梯，佢直落衝出去門口咯。我覺得係風水學嚟講係唔好嘅。係每一間屋，即係無論樓梯係對住任何房啊、門口啊，全部都唔好。係啦，咁就可能要做啲屏障去擋佢，但係我又諗唔到可以有啲咩屏障去擋，因為佢呢個專登整個玻璃門㗎嘛，你又遮翻佢，其實冇意思咯。即係失去咗佢個 design 原有嘅嗰個原意啦。咁又點算咧？我又諗唔到。同埋呢條樓梯咧，我覺得奶奶嚟嘅時候，佢上樓梯佢會腳軟啊，因為佢呢度仲要中空啊嘛。咁咪變咗我哋啲貓，如果真係打起膠上嚟嘅，佢跌咗落去，我就真係心痛死啦。呢3點係我最 concern 嘅地方咯。但係佢收納嘅空間真係好好，我哋可以上埋樓上睇下。好啊。不過上樓上之前，我想去個洗手間，好急。但係我哋呢度示範單位啲廁所係唔去得嘅，全部好乾淨㗎，你要出翻去。啊！我要攞埋我嘅廁所3步先。係啊，出邊啲廁所冇咁乾淨㗎。OK。哇！咁污糟嘅廁所，好在我帶廁所神器啫，等我噴死晒你哋。哇！你廁所去咁耐啊？唔得，去過去揾佢先。咁跌咗落廁所啊佢。舒服晒。我哋搞咩？去廁所去咁耐？廁所乾唔乾淨？我外面個廁所咁多人用嘅，點會有乾淨㗎？好彩我啊，日日都有帶住呢個樂道絲襪清喺身邊啫。有咗佢就唔使好似以前咁日日做忍者，成日忍到唔舒服啦。係喎，舊年聽你介紹完呢一個樂道絲襪清同埋呢個樂道絲襪護之後，真係冇聽過你講有再翻發喎。係啊，呢套產品真係好好用。自從咧我上年介紹完之後咧，好多觀眾用完啦，都 DM 啦，多謝我話我介紹咗個咁好嘅產品俾佢哋啊。唔止香港嘅觀眾啊，而且連美國同埋新加坡嘅觀眾啊，都用完之後話超級好啊，而且仲話俾我聽咧，佢哋真係改善咗痕癢啊、灼痛同埋異味呢啲問題，我真係真心推薦俾大家。大家真係唔好忽略咧絲襪處嘅保護工作啊，譬如出邊嘅廁所唔衛生啦，或者我哋嘅內褲材質唔適合自己，又或者壓力大咧，都好容易引起呢一個尿道炎或者各種婦科病噶，例如異味啦、痕癢灼痛啦，或者分泌物過多啊。所以我而家出街咧都一定會帶住呢一個樂道絲襪清，噴一下絲襪門會嘅位置，30秒就可以殺滅99.9% 惡菌同埋即時除異味，仲要噴頭係霧化設計噶。噴完之後咧，你會感覺好舒服，清清涼涼咁樣樣喎。就算嚟夏天咧都唔會濕立啦。我哋女士咧出外去洗手間咧，成日都話咧坐無影凳啊。其實你點樣坐無影凳都好，都會有水珠彈到上嚟嘅。其實真係好唔衛生噶，所以一定要做好抗菌嘅保護工作啊！我仲會用埋呢一個絲襪清咧，噴埋廁所板上邊去殺菌噶。之前我仲專登用測菌機啊 test 過屋企個廁所板菌量啊，喺噴完呢個絲襪清之後咧，真係有明顯減少到噶。而且咧，去年12、13歲嘅小妹妹開始嚟月經嘅時候咧，就可以用佢噶啦。我聽講好容易復發嘅喎，真係淨係噴呢個就得。呢個問題問得好喎，所以咧我會配合埋呢一個樂道絲襪護一齊用，每日食1粒就 OK 噶啦。佢有4種專利成分，48小時持續抑殺惡菌啊，內服外用雙重保護，加強絲襪處嘅免疫力，預防復發，先至係最長遠嘅對策啊嘛。佢哋呢2種產品連婦科醫生都推薦噶，有98% 嘅醫護人員啊都有用緊，仲有大學實證 No.1 噶，冇異味阻隔啊，夫婦關係都特別好啦。啲咁好嘅嘢有冇優惠益大家先？梗係有啦，由4月24號至5月7號啊，喺全香港萬寧啊都做緊買3送1嘅大優惠。哇，咁抵！作為一個好男人，仲唔嗱嗱聲買俾你老婆，買俾你阿媽，買俾你阿妹，買埋俾你隔離屋陳太同埋豬女，仲有你屋企一個 Maria 喎，仲有男人都用得㗎，雙重殺菌保護啊嘛！記得啦，大家4月24號至5月7號去萬寧掃貨啦！好啦，買完嘢俾 Maria，我哋翻去睇樓啦，我睇下邊度有間房可以俾阿 Maria 住。一上嚟2樓就係一個露台嚟嘅，好大啊喂！哇！跟住見到人哋隔離個庭園咯，即係人哋隔離個庭園就係我哋花園其中嘅一部分。哦，個 view 幾好喎！佢打理得好好啊，佢哋個花園。露台之後咧就有個洗手間喺呢度。沖涼房啊、茶洗面就1樓啦，咁但係2樓有時瞓到半夜嘅話咧，你都唔需要行樓梯啦。咁有3個房間嘅，大概擺晒啲家私喺度，你想象下可以點樣擺位咯？呢間房正啊，一起身就可以睇湖景啊！收納呢間房唔算多，另外仲有一個咧係有衣帽間嘅。哦，都好深喎，做客房啱招呼我就 OK 㗎啦，我就夠㗎啦，係啦。可能呢個位咧，大家會驚咯，同埋我媽咪年紀大啦，佢行上嚟一定要會有扶手啊，呢個扶手有少少搖。係啊，搖搖地。頭先阿英行上嚟嗰都話驚驚地啊。係啊。
呢間咧，呢間係小朋友房。如果真係要嘅話，攞嚟做客房。呢度有個收納咁樣樣。OK， 呢邊個方位係向邊話？呢個呢邊係南，即係其實呢間屋係向南。OK，嗱呢一間咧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嚟講，呢間唔算好大喎。係啊，佢啲房都唔係好大，但係啲收納就真係好大咯。佢呢個衣帽間拍得住我哋屋企嗰個啊！哇大喎呢個！好長好正。其實呢度擺張單人床都仲有位剩。我大過工人房添喎呢度。大過好多工人房咁樣嘅咩？香港都夠你擺嘅，呢度 OK 嘅，即係呢個位係符合你需求嘅呢個。呢間屋真係收納多同埋 design 靚咯，但係我哋頭先諗嘅嗰幾樣嘢，我會比較擔心少少。不如我哋落去樓下再睇下個花園。好啊。佢有一個好正嘅地方就係浴室啊！我咁中意浸浴，浴室係一個好緊要嘅地方。靚仔仔啊！正常浴室嚟嘅啫，佢又唔係話太過特別啦。但係個浴室個窗好細個，同埋嗰個面積嚟講都唔夠我哋屋企大喎，好似係。係佢呢個換衫嘅地方咧，洗手盆嘅地方就好大喎。跟住個洗手盆咧，仲要係啲 design 嗰啲啦。跟住佢就係一塊圓鏡啦，收納就喺下面，即係比較時尚啲嘅設計咯。同埋咧，洗衣機個地方喺呢度嘅，特登留翻一個窿咁樣樣。然之後咧，呢度咧仲有位咧，你可以擺啲籃啊，愛嚟擺毛巾啊，或者擺啲洗衣液啊。即係總之衞浴產品就全部擠晒喺呢個空間嗰度啦。同埋佢呢度咧好貼心啊，有兩條嗰啲軌咧可以擺層板落去。你過嚟睇下你哋嘅大露台先。我哋嘅大露台，喂，呢度係有晒花園，自己圍晒欄咯。佢已經係俾你搬張台、擔張凳出嚟飲咖啡喎。係啊，跟住佢呢度後面仲有嘅，不過佢呢度唔知點解會咁樣樣咯。呢度如果真係 OK 嘅話，要叫發展商睇下可唔可以鋪翻好佢啊，圍翻個欄啊。佢如果唔圍欄，好危險。係咯，跌落湖喎呢個。方便你釣魚啊嘛。哇，仲可以釣埋魚添，啊！好有格調，又可以飲咖啡，又可以垂釣。同埋有一樣嘢就係佢呢度泊車，我唔知點泊。門口咧唔知點解會中間咧有埲牆啦，我架車咧就係好難轉入嚟啦。Benjamin 架車就可以轉到入嚟。咁呢樣嘢又係我哋要考慮嘅一個地方。係，真係門口嗰埲牆，我覺得有少少多嚿魚。你話以日本人嘅諗法咧，佢真係貪靚嘅話，我覺得佢做到十足十嘅。但係如果你話實用性嘅話咧，其實就真係要考慮咯。可能你就要花少錢推冧埲牆。最緊要嘅一個問題就梗係價錢啦。咁究竟呢間屋幾多錢呢？呢間屋係4780萬yen，喺街市離地鐵站、車站嗰啲有幾遠？10零分鐘去到8個線。咁但係呢度成間屋嗰個面積咧，大概幾大咧？你考我試啊！呢間屋嘅土地嘅面積啊，就係133平米嘅。如果淨係間屋咧個建築物嚟講咧，就係105。咁其實地都唔算細。我哋而家屋企140，呢度133都係差少少啫。都過到1000尺喎，應該都。個 design 係好靚嘅，但係有啲我哋香港人覺得不足嘅地方，可能要執咯。嗱，今次咧買屋咧就係 Benjamin 俾錢嘅，所以我都係聽老細話，同埋聽觀眾話啫，我就唔會俾太多意見㗎啦。意揀一㗎咋？真係要搬屋嘅。交俾大家決定。咁我哋而家準備睇埋下一間先。哇！咁快我哋又去咗第二間屋啦。呢間屋同頭先嗰間屋咧，完全係兩個感覺。頭先嗰間咧就係比較有格調、情調啲啦，灰色為主題。但係你睇下呢間係白雪雪嘅屋，似翻傳統我哋喺日本見到嗰啲嘢屋咯。不過呢間屋咧採光好正㗎，嗱真係好正常嘅嗰啲屋咯。咁呢間屋咧又係一個問題，就係條樓梯。係啊，一入門口就係見到條樓梯，呢個又要搞。呢條樓梯咧，佢好在一樣嘢，佢唔係直不甩嘅，佢轉彎落嚟。如果風水學嚟講咧，如果條樓梯越長，直不甩咁樣衝出門口咧，就係真係最唔好。呢度其實係可以加個簾，可以擋到呢一個問題。呢間屋真係採光好好嘅，你睇下，根本都唔使開燈啊！而家係冇開燈嘅。係啊，而家係淨係打開晒啲窗嘅狀態嚟咯。一入嚟就係廚房啦，我哋平時嗰啲咁樣嘅廚房啦。呢個工作嘅位置係一樣嘅，跟住我哋入邊咧就有個雪櫃咁樣，呢度就冇咗。咁所以變咗個廚櫃可能會細咗咯。要計一計數先。呢間屋俾我種感覺係嗰種好溫馨小家嘅感覺啊！用色嗰方面，我會中意呢一間嘅。好舒服，同埋好多窗，佢仲要係角地嚟㗎。角地意思咧就係啲轉角位咯。喺日本嚟講，角地係最值錢嘅，係嘛？係啊，角地會比較多人選擇啲咯，同埋有兩邊都冇遮冇掩啊嘛，咁採光就非常之好。而且呢一間屋咧，淨係個一樓咧有3個門口，應該係4個門口。如果你係落地玻璃，係有4個門口咯。係，頭先我哋大門咧一個門口啦，第二個門口就係廚房呢度。呢個門口放乜嘢咧？因為咧日本要抌垃圾啦，就可以一出嚟呢度就可以抌垃圾啦。跟住或者咧係買完餸啊，架車一泊喺
度，一打開個車尾箱就可以入晒嚟廚房嗰度，唔使經過大門。啊，呢個好方便，呢個係咪好我覺得幾方便啊？第三個門口咧就係呢一個客廳嘅呢度落地玻璃，咁樣睇好似好開揚啊！但係我有考慮過出邊呢個而家鋪緊石仔地呢個位咧，我會喺出邊起翻圍欄。呢個石仔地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小小嘅花園仔啦。我知啊，你睇樓你死都要個花園啊嘛。係啊，我哋睇咗10幾間屋咧，點解全部都唔啱咧？一係就大細唔啱啦，一係咧就冇咗個花園咧。即係我會覺得你花園唔需要好似而家我哋屋企嗰個咁大，你俾翻細個我都好啊，因為我又中意種下嘢啦。一睇你條你老母乜嘢？即係我哋之前睇到咁嗰間屋咧，有好多個問題就係一係就冇花園啦，一係就泊車咧就有問題啊，窄啊或者係唔夠位啦。呢間屋係完全解決晒我哋所有問題咯，泊車位非常闊落啊，因為各地咁兩架車完全唰一聲就入到攝嚟。多2架單車都仲得。呢度咁樣高起咗噶嘛間屋，咁我哋整翻嗰個屏障啦喺出邊啦，咁我哋有時咧夜晚咧可以坐喺呢度傾下偈咁樣樣，吹下陣陣嘅涼風啦，係咪好正？心目中係咪已經揀定咗呢間？你好似當真嘅一樣。我覺得嗰種溫馨小家就係咁樣樣咯，同埋呢度我都有諗過咧，可以加翻個嗰啲擋太陽嗰啲棚嘅，好平嘅就幾千円就可以加一個噶啦。咁好啦，頭先講嘅第3個門啦，咁第4個門喺邊咧？呢度咧就係一個和室，好靚啊！呢個和室一打開，又係一個落地玻璃。雖然咧係對隔離屋嘅，但係啲陽光都好夠喎。咁我中意種菜啊嘛，就可以喺呢度啦。你幾時中意調理農務到呢個地步啊？我以前仲多啊，我唔止識煮飯，我仲識調理呢個農務咯。呢條巷就啱啱好啦，一盤盤咁擺晒喺度，我就可以種嘢啦，幾好。呢個和室就係俾你愛嚟做工作間嘅。呢啲咁嘅榻榻米嘅地下咧，你驚唔驚咧？3隻貓狗咧會整污糟或者搲爛啊？所以我都有考慮過呢度門咧，我又唔想佢長期咁閂埋呢度門，因為咁樣樣咧就會覺得成間屋嘅空間咧就細咗。呢度門咧我要換嘅，換一啲係和式有罅嗰啲咧。喂，你有晒 planning 喎。係啊，其實係通窿係睇到嘅，但係我哋3隻小毛孩又唔會入到嚟呢一個工作嘅空間。咁呢個和室嘅榻榻米咧就唔怕佢哋整爛啦。跟住我又做嘢嘅時候又可以望到3隻嘢。係啦，仲有呢一個和室，我最中意就係你隔離嘅呢個紙窗咧，好靚啊！譬如咧出邊打燈喺度咧，擺啲嘢喺度影相，係咪好有 feel？我就咁聽咧，你對呢間屋嗰個嘅規劃係詳盡好多咯。係嘅，不過咧最主要都係你俾錢啦，你係老細啊嘛，都係要聽你話嘅，你揀嘅。即係我而家只係作為一個我好中意呢間屋啊嘅嗰個心態話聲俾你聽啫。咁買邊間屋都係睇下你中唔中意，你開唔開心嘅啫。我而家就咁聽落，你好興奮。要可以搞嘅嘢啦，係多啲嘅，因為頭先嗰間已經其實擺好晒啲家私啊，度好晒位俾你，所以自己可以再 DIY 嘅感覺就少啲咯。我覺得係。咁我哋繼續去睇下其他地方先。佢連呢個玄關位咧都唔嘥咯，開晒呢啲窗仔啦，連呢個位都要做埋採光。但係你唔夠位擺鞋咯。呢個係一個問題，就係個鞋櫃太細。都唔知你咁多鞋做咩？你又唔係蜈蚣。走路走得快啊嘛，咁多個門口。哦，咁呢度係乜嘢？呢度呢個廁所啦呢。個係普通一個。洗手間有窗，頭先嗰個冇窗嘅。係啊，呢個係洗手間有窗啊！我係其實好中意洗手間有窗。風水學嚟講咧，洗手間係應該要有窗會比較好。呢度就浴室同埋洗手盆啦，呢個浴室同埋洗手盆就冇頭先我哋睇嗰間咁靚嘅。同埋冇咁大，係呢個就係基本嘢咯。但係基本得嚟都靚仔㗎啦。都係呢啲洗手盆。咁呢個就係可以掹得出嚟嗰啲嚟嘅。嗯。跟住有燈有收納，跟住呢度擺一個洗衣機，跟住呢度就係浴室啦。浴室都係好正常咯，呢啲都係正正常常啦，都細過我哋屋企嗰個，但係夠用嘅咧。細少少啦。咁我哋上2樓睇下，佢連樓梯呢度啦都開埋窗啊！撞鬼你真係，仲要個窗咁大個喎。係咯。哇！你唔好話透唔透光啊，通下風都好啊，係咪先？可以成日嚟你屋企食螺絲粉啊、榴蓮啊，我帶上嚟你屋企食啊！好啊，上到嚟呢度呢個位，我上次都覺得好好，呢個位好夠闊落，呢度仲要有插蘇，可以擺埋2樓個吸塵機喺度。真啊，因為其實咧好多日本嘅呢啲一戶建咧，2樓咧通常咧係一啲好窄嘅走廊嚟嘅，你真係淨係行過，但係呢度咧闊到可以開台麻雀咯。洗手間啦，都係有窗，我洗手間啲窗好大個。呢度咧就有3間房啦，即係如果啊買呢間嘅話咧，我哋就打算呢間咧就係主人房。呢間主人房出邊咧就有露台，個露台都好大啊。係呢邊向咩話？呢邊唔記得咗添。向南啊。個景觀都幾好喎。西南偏南啊。一個晏晝就乾仔站。
果買呢間屋嘅話，有一個問題就係收納啦。呢個收納都闊嘅，收納都咁大個，淨係夠你一個人擺衫。唔夠你用咯。我啲衫就完全唔可以擺咗落嚟呢度啦，咁啊有一個問題。咁好啦，佢點解會咁細咧？因為原來佢喺呢邊俾咗一個空間出嚟。呢個空間我嚟做咩咧？我嚟擺一個衣櫃，定係我嚟擺化妝台啊？應該係化妝台啦，斷估唔會擺到衫啩？你都轉唔到變啦，係嘛？我覺得會嘥咗一個入口位咯。如果我嚟擺衫，即係如果呢一個位同頭先嗰個衣櫃嗰個打通佢嘅話，呢度就好好用啦。通埋呢一道門，咁啊呢一度咧可以擺床，可以拍埋佢都得啦。咁即係話就變咗呢一埲牆去到個尾嗰度，變咗成個都係收納。咁房一定細過我哋而家嗰度㗎啦，咁所以咧真係要盡量諗辦法去偷下啲空間。跟住就隔離房睇下先。呢間房咧留俾媽咪啦，只係啦。咁啊呢度又有兩個窗，呢度有一個細細個嘅露台喎。老人家一定係中意光猛啦。呢度個收納就好大啦，個衣櫃你睇下到頂添喎。而家有好多咧為咗慳成本咧，個衣櫃唔係咁樣到頂嘅道門。同埋呢間房咧3隻窗，未見過咁多窗嘅房咯。嗱，因為呢間屋係各地啊嘛，所以有陣時即使兩邊都有窗都好咧，呢個會係磨砂玻璃，即係太近人哋間屋嘅話，你就望唔到，變咗採光度咪又低啲咯。但係而家呢個玻璃咧係全透明，仲要咧係隔離鄰舍都好靚，你睇下隔離鄰舍啲樹又係當你自己花園咁睇㗎啦。但係佢又唔會話俾人睇到入嚟咯，因為隔離係人哋嘅花園啊。因為日本人其實係好注重私隱嘅，係啊但係呢間屋咧就有私隱得嚟咧，又有應該有嘅景觀，我覺得好 perfect。媽咪間房之後咁，梗係奶奶都有間房㗎嘛。嗱呢間咧，佢呢度就做咗磨砂玻璃窗啦，因為呢一個位咧就會見到隔離間屋個窗，同埋咧做咗呢款搞嘅一種細啲嘅氣窗，咁所以咧呢個佢就會留翻啲私隱度啦。咁但係咧亦都可以俾你咧兩邊通風。咁呢邊咧佢就做咗一個大窗啦，都會見到人哋屋嘅，但係就一定要落窗簾啦。呢個又係3隻窗嘅呢個。呢間房咧就有2個收納位咯，呢度一大一細咁樣樣。收納都好大。細嗰個咧可以俾佢哋擺下篋啊，咁咪塞晒落去咯。其實都冇開燈㗎，佢未裝燈膽㗎。即係而家淨係得呢啲咁樣樣嘅，係啦，嵌入式嘅燈開着咗，但係自動感應，好光咯，成間屋都。同埋呢間屋咧，佢係包埋太陽能。但而家裝太陽能板係咪好貴先？個板唔貴，部機貴，加埋要百幾萬yen，但係佢包埋咯。咦？咁呢間屋幾多錢先？呢間屋？呢間屋係4380萬yen。我平過頭先嗰間少少。其實如果你裝咗太陽能咧，當然你用電你唔使慳之餘咧，如果你嘅太陽係吸收夠，你又用唔到咁多年咧，佢會回水俾你，所以分分鐘有錢賺。咁呢度個地有幾大咧？呢個咧同頭先我哋睇嗰間咧，其實差好少嘅啫。呢度係131平米，間屋咧就有99平米，其實都係成1000尺㗎啦已經。但係我其實入到嚟又唔覺得間屋好細。佢係各地，但係佢唔係一個四方形嘅地嚟嘅。最好嘅地方咧就係全部都唔重疊，你唔會因為你嘅花園要泊咗架車而礙咗自己嘅視線咯。帶大家去睇埋係好啊。好啦，而家我哋帶大家咧睇下呢度外面嘅環境啊。頭先我坐喺嗰個客廳外面嗰度咧，就係呢個窗嚟嘅。咁呢度就係嗰個花園仔啦。咁啊圍翻欄咧就可以有私隱度。咁啊呢度圍咗欄之後咧，隔離呢度咧可以擺2架車喎，係嘛？好闊咯呢塊地。呢度可以擺一架細車，一架大車。好啦，我哋再轉埋嚟呢邊睇下。泊咗個大車喺度，呢度就係廚房嗰度門，一卸貨就可以擺入去，咁啊可以擺啲垃圾桶喺度。大門咧有好多少少嘅空間，可以種啲花啊，呢度又種一棵文竹啊，嘅都幾正。有條理龍路啊！係啊，轉過嚟呢邊係另一個外圍嘅空間，呢個空間咧我就準備愛嚟擺我嘅戶外收納。哦，你啲 camping 嘢係啦，嗰個大嘅收納櫃就可以擺喺呢度啦，咁就唔會影響咗我喺花園超緊嘅嗰陣時嗰個視線咯。咁跟住後面呢條巷咧，就係頭先和室出嚟嘅嗰條巷啦。其實呢條巷好闊㗎，你睇下，我咁樣一攬，呢度咧就可以變成種咗一啲菜啊，種啲香草啊，種啲葱啊嗰啲咁樣嘅嘢啦。哦，即係呢一間係一個條理動物之家㗎嘛？又唔可以咁講嘅，即係我覺得佢外圍嘅空間比較見使啊。好嘅地方係間屋就四四方方嘅，只不過係呢個花園你佔嘅地咧，有啲位咧可能就會覺得多咗一忽出嚟，但係其實以我認識你嘅作風，你咁多嘢其實係為你度身訂造。都係嗰一句啦，唔係我俾錢買嘅，我唔應該講咁多嘢嘅。我只係話俾大家聽呢間屋嘅好處同唔好處啦。我聽唔到唔好處喎。唔好處咪條樓梯咯，同埋你自己俾錢咯，係咪啦？唔係我自己俾錢，梗係好處嚟啦，傻豬。你冇得話事啊，你都好委屈㗎啦，我都知道。俾錢帶2個人名喎，我有着數啊，大佬。呢啲大家唔想知。同埋呢度去車站好近，8分鐘呢個係南海線嚟。即係大家咧由機場搭去蘭波嗰條南海本線
線？去南坡都係20分鐘，仲要一程度喎，唔使轉車喎。去便利店或者去超級市場Eon Town都係行路8分鐘、5分鐘入去嚟。你睇我起晒頭。你真係起痰啊！呢間我聽唔到有啲咩唔好嘅地方，除咗個門口。最後都係交翻俾老細同埋觀眾去決定啦。咁我哋今日睇呢兩間樓咧，其實都係喺街市呢個地方嘅，同上次喺板南線睇嗰間就近翻好多啦。實在太遠啦嗰間，但係呢度我翻工好近，20分鐘都唔使。呢度由你舊屋，即係你將來嘅舊屋啦，過嚟嘅話，其實即係15分鐘都唔使。呢個位就交翻俾各位觀眾幫我哋判斷啦，究竟係第一間屋好啦，定第二間屋好咧？記得喺下面 comment 留言話俾我哋聽。大家聽到你嘅描述，大家都知道應該要揀邊間㗎啦。其實，咁啊唔該晒阿 Yan 啦，帶我哋去睇樓啦。多謝晒，多謝辛苦晒。好，有決定我哋再聯絡你啊。咁啊準備定簽約可以。我準備咗㗎啦。就準備咗啦。好，咁啊今日片嚟到呢度先啦。中意呢條片記得俾翻 like 我哋啦。仲有 follow 埋我 Yuko 嘅 IG 同埋 Joy TV 嘅 IG 同 Facebook 啦。仲有記得 follow 埋一屋四寶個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拜。